佢直頭 Sony 原裝喎，跟住另外要買個 mon 噶嘛。唔係而家，我話而家你大陸嗰啲係早期嘅。話影翻三個艇啦，喂，同你影艇啊？嚇？嗰啲三個艇好標誌嚟㗎，以前知唔知啊？演演，同你影三個艇啊！你坐喺個艇度啊，好唔好啊？冬菇艇啊，呢啲好少㗎啦，而家嚇。哇！野豬啊，野豬啊！野豬啊！呢隻野豬唔係好大隻。冇嘢食㗎喂！哇！咬我啊！真係咬我啊！都話咬啊！咬人㗎！問你攞嘢食啊，咬你係。冇嘢食啊！冇咗麵包啊！怕唔怕？冇啊！一俾佢就冇得走嘅話。佢咬爛我隻鞋喎喂！爛咗啦！未啊未。OK 啊，唔好快啲影啊！咬你係提醒你俾嘢我食。哇！叫我隻豬仔。嗰個中豬嚟嘅喎，有隻中豬喎。哇！佢咬到豬之後，就呢啲牙籤咁。哇！都痛嘅喎，係咪痛啊？佢唔好大力咬你，如果真係大力咬你，我腳穿啊，大佬，佢係啊。啲毛嗰啲鞋咯。痛㗎。抹一抹，我咬你痛唔痛啊？好似俾阿仔咬咁咯。大力捏你一嘢咁咯。係啊。見到野豬啊！開唔開心啊？最尾嚟咗一個爸。嚇？原本個阿爸嗰個嗰個唔係阿爸嚟嘅，嗰個哥哥嚟嘅咋。最尾嚟嗰隻係嘛？嗰個哥哥嚟嘅可能。而家先開始啫喎。我哋點行㗎？沿住馬路行咯，唔行山路，上到去天文台嗰個站。要去天文台。係啊。哎呀，我冇帶乜。體育園啊！哇，見到屋企啊！嚇？見到屋企啊！體育園啊！好靚啊！呢度。傻豬一隻，呢隻中豬嚟㗎啦，唔係 BB 嚟㗎。唔係 BB 嚟㗎呢隻，嗰粒未爆啊，未開㗎。呢度有一粒，呢個幾靚喎呢粒，呢粒靚啊！哇！吉你小心啲，攞輕手啲。哇，夠啦，好多啊，好重㗎啦。有啲松鼠話你同佢攞咗啲嘢食啊。冇擺口啦，你手足。啲松鼠嚟搶你啲嘢食嘅。嗱，呢度有個馬騮籠，啲馬騮係唔會入去嘅。你啊？幾叻？唔係叻，係中國幾哇！爬樹嘅馬騮。你唔好挑釁佢啊！佢虎視眈眈嚟啊！嚇？而家好似唔知咩乾草劑嗰啲。係問下食唔食得㗎？我支鏡壞。呢嚿咩嚟㗎？燕燕，燕燕咩嚟㗎？呢嚿幾號啊？呢嚿咩啊？呢嚿石係咩嚟㗎1號咯。？1號啊！1號咩石啊？界石啊！哦，叻叻喎！小心慢慢落翻去咯喎！嚇？我要斬魚啊！哇！好犀利啊，燕燕！哇！喺呢個喂，影相喂，過咗龍啦你。呢個幾多號啊？睇下。但係睇唔到啦已經。嚇？睇唔睇到啊？2號啊！係啊。唔好篤佢啊，再篤冇。
哦，雷達站，雷達站。咩事啊？嘈咩啊？嘈咩啊？開餐啦喂！開餐啦喂！快啲食唔係一落到下邊馬騮嗰個位又唔食得啦。唔係啊，俾馬騮食㗎啦。係啊，嗰度馬騮個位。好多啊！帶晒嚟啲風咯。再去嗰邊。嚇？唔係啊，真係經過馬騮個位又唔食得嘢。龍恩道啊！我哋行晒成條龍恩道啦，我哋行晒成條龍恩道啦。好玩。哇！我睇佢上啊！死啦！幾鬼衰。咁肉酸嘅個名。係咯。哇！獅子山，呢度九龍半島，對面香港，哇！全部都係樓。影你個獅子啊！飛鵝山，好行咯！哇，好高啊！條樓梯。哇！燕燕行得咁快，一睇佢唔到添喎。小心啲啊，成日唔好掛住搣草啦。企啊！行錯路啦，應該呢條大路行啊！三叉路喎，佢話去到迴歸亭嗰度。得你捐到入去喎。佢入邊有冇幾大個？唔知啊，可能骨頭嘅。我覺得最新人均建築高。我嗰隻馬騮最有料啊，企喺好似為佢而做嗰啲。係啊，黃座啊嘛，寶座。哎呀，B 翻嚟啊 B！佢唔喐嚟㗎。都有人搞佢啊嘛，唔喐咯。喐啦喐啦喐啦！佢唔喐嚟㗎。都有人搞佢啊嘛，唔喐咯。喐啦喐啦喐啦！我揸住咁耐都冇錄到啊！係啊，呢個位下邊嗰隻影到喎，下邊嗰隻冇乜嘢。你落嚟，佢走啦，得得。不過冇咩。佢喐啦，佢喐啦。行啦 ，B B 繼續行啦。B B 呢個 B B 好明顯啊 ，B B。係啊，孭住 B B 啊！孭住個 B B 啊！我幫你揸住。喂，喺邊度啊？影唔到嘅。係啊，喺下邊下邊。兩個，係啊，三隻而家有。跳。走咗啦佢，拜拜拜拜。你有繼續。係啊，孭住 B B 啊！孭住個 B B 啊！哇！馬騮啊馬騮啊！我話唔好走，唔好跑啊 B！ 真係馬騮啊！呢度有隻馬騮仔嚟嘅。哇！大馬騮咁細隻嘅，嗱，知唔知啊？
Hello，見到嗰隻叫嗰啲，冇嘢食啊！有隻細嘅，喺邊啊？細邊啊？細嘅後邊。係喎 ，B B 啊，好多馬騮啊！嗰隻咧，啊，打交啊，有外族啊，可能嗰隻紅色 pat pat 嗰隻係咪外族啊？嗰啲大隻啲嘅，藍嚟㗎嗰兩隻，係嘛？啊，想打上面嗰兩隻啊！紅暈嗱，哇！我知啊，全部都係藍味。好啦，喺呢度啊，唔好企咁近啦。係啊，而家上面打佢咯。啊，嗰個 B B 喺度仲食緊橙皮。係啊，呢度啊有隻馬騮 B B 喺樹後邊啊，食緊橙皮嗱，擒上去啦，係咪啊？哇，好好怕！係嘛？打交啊！哇！打！哇！兩隻品種嘅打交啊，好明顯恰佢啊，恰細落。你喺咪都下邊嗰度？喂，咦，唔好行咁出啦，等跌咗落去啊！喂，小心啊！唔好行咁出啊！演演，阿演啊！演演。嗱，我拖住阿演演啦！哇！打交啊，有外族啊，可能嗰隻紅色 pat pat 嗰隻係咪外族啊？嗰啲大隻啲嘅。藍嚟㗎嗰兩隻，係嘛？嗱，想打上面嗰兩隻啊！紅暈嘅。嗱，哇！我知啊，全部都係藍味。佢好明顯嘅品種唔同喎。係啊，而家上。哇！打！哇！兩隻品種嘅打交啊，好明顯恰佢啊，恰細落。你喺咪都下邊嗰度？喂，咦，唔好行咁出啦，等跌咗落去啊！啊！喂，小心啊！唔好行咁出啊！我係咪知道？係咪知道？我哋喺個戰場度啊！我哋無辜嘅市民啊！我哋嚟咗呢個侯國啊，好驚啊！黑社會啊！搞啦條字嘢！等打馬騮全部圍攻你啊！你死緊啊！你拖住啊！你拖住大人啊！你小心啲啊！咦，小心啲啊！嗱，後邊一隻跑緊嚟啦，好多隻啊！喂，嗰度都有一隻。係啊！你小心啲啊！我都攞啲棍啊！攞啲棍防身啊！我要防身啊！而家好驚。呢啲咯，係啊，你幫我睇下有冇防啦，幫我執啲，我攞啲嚟防身。吹阿培哥，得阿培哥去咗前邊。咁阿培哥咧？喺前邊同啲馬騮一齊。安唔安全啊？冇聲喎，係咪？行入邊，唔好行咁出。係咪魚？個樓梯嗰度啦，我邊喺度位。哦，上面有隻馬騮。係啊，嗰兩幫人喺度仇視緊，睇咪？呢度一邊，嗰邊一邊。嚇？上面一邊兩幫人啊！而家我哋過唔過啊？嗰隻細馬騮喎，係啊。勁細隻。你打交都帶啲仔出嚟。點知啊？呢個咧？過啦嗱，阿 B 企呢邊。呢邊係啦。係企呢邊，爸爸企呢度，係啦。喂，唔好襲擊佢啊！Very danger 啊！好辛苦啊！好辛苦啊！
哪里都是啊！唉，避過咗啦，黑社會啊，黑社會地盤我哋離開咗啦。呢環啊，我哋嚟咗呢個後角啊，呢度啊，黑社會啊，黑社會啊，恐怖啊！驚啊！你仲要攞啲咁危險嘅嘢出嚟，你帶有啲軍火，等等打馬騮全部圍攻你㗎，好驚啊！你死緊啊！阿影你拖住啦，影你拖住大人啊吓，你小心啲啊影，你小心啲啊！好多隻啊，係啊，好多，小心啊！阿影你小心啲啊！我都想攞支棍啊，有冇棍攞支棍防身啊？我要防身啊！而家好驚。呢支咯，哦，係啊，你幫我睇下有冇棍啊，幫我執支，我要攞支嚟防身啊！吹下貝哥，阿貝哥貝哥去落單係咪？咁啊，貝哥咧？喺前面同啲馬騮。貝哥你安唔安全啊？唉，冇聲喎，係咪？行入啲啊，邊唔好行咁出啦。係咪完啦？見啊！哇，好多喎！哇！好多啊，好多啊！俾人過，上面好多馬騮啊，小心啲。俾人過。B B 唔好咁，B B 唔好咁樣。啊！哇！隻馬騮喺度屙屎啊！唔知喎，喺邊啲行好啲啦，超多馬騮啊！邊啲行過去樓梯嗰度啦，我驚你呢個位好危險嘅啫。阿姨，你唔好行咁出啊！我周度都係圍攻，俾人圍攻啊！我哋邊你唔好行咁出啊！兩幫人喺度仇視緊，係咪？呢度一邊，嗰邊一邊。我記得馬騮，上面一邊。呢有馬騮，嗰度又有馬騮啊，好多啊！細馬騮喎。係啊，喂，勁細隻。你打交都帶啲仔出嚟，點知啊？喂，呢個啦過啦嗱，阿 B ，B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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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係啊，係喺呢邊，爸爸喺呢度。唔理你啊！而家發出馬騮叫，可能就會。呢度有 B B 好得意，其實 B B 馬騮好得意啊。Hello， 你好啊，我係好友善噶，你千祈唔好。你唔好。hindi may anak di dyan. Ano lang?走啦，散啦，應該。避過咗啦。你揼啲馬騮，突然間有共同敵人就過嚟圍毆你噶啦。共同目標啊！係啊，對抗外敵先內戰啊！係啊，外邦人啊！你哋幾個？行過呢兩個鐘啫嘛，行下啫嘛。你知唔知最後我哋哇！覺得追行幾耐啊？第幾次嚟啊？第二。我應該都係第二。阿影啊！第二、第三。上次兩隻狗喺度玩噶嘛。嗰啲咩啊嘛？退役嘅緝毒犬定咩鬼啊？行嗰個係咁行嗰個，你揸住個袋啊！嗰個放咗工都唔想放工。唔係嗰個退役咗嘅，嗰個養佢嗰個應該係嗰啲，或者係懲教署，或者係嗰啲海關嗰啲。冇咁，影你見唔見到啊？影你見唔見到啊？見到啊！多謝啊，爬緊啊！阿媽係啊。見到喎，好似未西洋，咩啊？好似未西洋，咩未生嘢咩嚟㗎？即係一隻六角恐龍。係咪啊？阿 B 嗰啲島又唔準嘅，你邊度走啊？唔好信啊！即係咁係咩？應該係咩啊？
以。咩圓啊？攞螺圓啊？係咯，唔一定。阿標話美咩圓啊？都壞咗，你都美西圓喎。佢嗰隻先就係有可愛啊！係啊，呢個真係6個可愛啊！呢隻，你估我睇下。見唔見到喺 MC 入面有㗎？哦，好呢隻啊。我要美西。你哋叫做。喂喂，小心啊！咦？小心啊！你未完全。你真係陳志演啊！嬲嬲啊！冇 KFC 啊！